將頭先嗰啲物資咧，翻嚟嗰啲咧，同埋呢個義工，我哋重新收拾咗。Ini pun Ami juga. Semua angkat. Ya. Bawa di sini, saya sini saja. Boleh? Berat loh, berat. Ami itu ringan loh. Sudah. Oke. Bye bye 別啦，拜拜。啱今日所收到啲嘢咧，就全部要俾晒呢一度咗啦，因為嗰位善長仁翁咧就指明講嗰啲好嘅衫咧就俾呢一個咁幫佢哋嗰啲細路仔，等佢哋開心過一個馬拉新年，所以就好感恩佢哋得到嗰啲新嘅衫，我相信佢哋好開心啦。就好多謝今日所有捐助嘅善長仁翁你哋所祝福嘅衫同埋一啲嘅嘢。咁而家咧嗰啲衫基本上已經係轉咗去第二度，其他啲玩具咧我哋係會轉去第二度。好多謝大家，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咧對我哋嘅支持，我哋大家一齊加油。Thank you，多謝晒。